嗱，我想講一講對身體好咧，我分開有好大嘅幾多種唔同嘅嘢，最好要最好搞掂就係第一樣就係日常，你中意想做啲咩嘢，你有冇咁嘅能力做？如果你話哇，我一日有10樣嘢要做，但係時間得5樣，咁樣咧一起身你已經係唔夠充分你嘅力量啦，同埋時間。咁嘅情形之下咧，就變咗好大嘅壓力。咁嘅情形咧就最好咧就係想定一日你應該做幾多嘢，講定先。你做完咗滿，即係大家都係做咗即係啱你啦，咁你先做第二樣嘢。咁咧做完之後咧，你一日做完一樣一定要休息啦，唔使講。而唔可以一個人話哦，我有做到10樣嘢做晒，咁我先瞓覺。好似人哋讀書，尤其是嗰啲咧，唔使講嗰啲人咧就係我寧願唔瞓啦，我就今晚瞓3個鐘頭、4個鐘頭，咁嘅情形咧對你嘅身體唔好喎。咁因為點解咧？你瞓得唔好咧，第二日你嘅精神唔夠咧，你影響你佢個集中精神唔夠，讀書唔好，做錯嘢，即係諗嘢唔夠醒快，同埋咧。揸車又可以瞓着，瞌着啲咁嘢對人對你又唔好嚇，撞車啊嗰啲即係機會會差好遠啦。咁第一樣咧，所以休息最緊要啊。第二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做完嘢一定要有休息時候。有啲人中意睇戲啊，有啲人想去行下公園啊，有啲人做運動。呢種咁嘅愉快嘅嘢咧，即係對自己好啦，唔怕做。但係咧，一定要有時候擺出嚟，好似話一日半個鐘頭，我自己係對自己係想休息運動，咁咧應該做咧，大家一定要做。第三咧就係同屋企啊、朋友啊、返工啊，大家出入嘅人對人嘅呢一種嘅聯絡啊，就一定要最好就係好啦。如果有啲人成日鬧交啊，即係唔舒服，有啲咩一個頂一個啊，咁呢啲情形之下，即係當然對你嘅精神個負擔會更加高啊。咁最好咧就係大家就係和平嘅，即係唔會話有鬥爭，咁咧就對你心臟又好，即係思想同埋嗰個精神嗰方面咧就冇咁吃力。咁仲有一樣咧就係屋企啦，做家務。如果係你係爸爸就係返工啦，媽媽咧就除咗家務又要送仔女返學啊，或者接呢個接嗰個就屋企嘅即係老啲啦，前一輩嗰啲又要幫助。咁嘅情形咧，當然你分開晒咁多嘢你要做咧，當然好多時要揾人幫啦，呢一個唔使講啦。但係咧，你一個人要知道自己你做得幾多嘢咧有限，就唔好話再加咁上去。最拉尾一個咧就係你自己嘅精神同埋健康啦。你如果做得夠，你滿足就唔好再加多啲嘢上去，即係唔好話我做多啲一樣嘢根本你冇時候做嘅，咁嘅情形之下對自己精神唔好啦。